大家好，咁今日咧主要有兩件產品想試嘅。首先咧就有呢個 Estee Lauder 嘅 Double Wear Nude Cushion Stick Radiant Make-up。咁另外咧，我一陣間搽唇膏嘅時候都會試埋 YSL 呢一個 Vinyl Cream 啊，因為呢個都係有好多朋友想我試，咁我就諗住夾埋一齊一條片就可以試多幾件產品啦。呢一支咧我買咗嘅顏色咧就係 1W1 Bone 啦，就係同我買 cushion 嗰個咧一樣顏色嘅，因為我見嗰個 cushion 都幾襯我膚色啦。咁佢嘅價錢咧，我喺連卡佛買嘅，咁價錢就係360蚊，有14ml 或者0.47啊，睇下先，0.47嘅 fluid ounce 14ml 嘅。好，咁佢個包裝咧就係 stick 狀啦，咁你打開咗之後咧就會有呢個棉嘅掃頭咁樣啦，跟住你扭開佢咧就會擠咗啲粉底出嚟㗎啦。咁打底霜咧我會用翻我而家平日用嘅 Shu Uemura 嘅 Block Booster， 因為佢呢一個咧係冇防曬嘅，咁我自己就中意有翻啲防曬。好啦，咁我就搽一邊啦，都係點上面度，希望我用得啱啦，點上面度，跟住咧就用佢啲 sponge 推開啦。你打個圈咧要好細咯，因為佢啲 sponge 好有啲硬硬地嘅，同埋都係偏向細嘅，同普通掃咧去比較咧。但係佢呢個粉底係都幾容易推得勻嘅。咁我都咧本身有好多瑕疵啦，都想睇下佢遮唔遮到。我係咪用錯方法咧？點解我覺得咧好似冇乜分別咁嘅？暫時都有少少粒，咁我而家咧再攞多少少咧就搽埋喺呢邊。嗱，好老實講，我覺得佢係方便嘅，但係咧我覺得咧好難用啊！呢一支棒質地其實 OK 薄㗎，我覺得推開咗之後，但係你 feel 到咧係偏潤。如果你係中意啲好薄嘅妝感咧，咁呢個唔係好自然，唔係薄，好自然嘅妝感咧，咁我覺得係啱你嘅可能。同埋推到我塊面咧開始有啲紅紅地，我試下咧遮咗啲嘢先。佢都有淡化到啲印嘅，如果你局部用佢，陣間睇下呢個嘅持久度先。一啲遮瑕度咧，你可以慢慢再加上去嘅。咁呢方面係 OK 嘅。咁個妝感我覺得暫時係有少少立啦，所以我就化埋成個妝先翻嚟。而家時間咧就係12:01嘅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係習慣咗搽咗碎粉之後先搽 contour 同埋胭脂嘅。咁我報一報天氣先。今日咧最低氣溫係28度啦，最高氣溫31度啦，相對濕度咧係有74% 嘅。咁我而家咧揀我嘅碎粉先。咁就係 La Mer 呢一個啦，因為我最近其實都好中意啦，自從測試咗佢之後，咁但係咧，因為我見到我個鼻比較乾啦，我就會避開嗰啲位置。上碎粉之前俾大家睇，而家又好似好啲喎，係咪我問題咧？唔知點解而家咧搽埋個遮瑕膏咧，我就覺得成個妝感係真係好啲嘅。局部上翻呢個碎粉先，同埋咧佢喺塊面嘅感覺，唔知係咪因為今日特別潮濕咧？喺塊面嘅感覺咧有少少粒粒地咯，到而家都仲係啦。我唔知上次有冇講到啦，而家開始即係所有測試片咧，我都會用翻一啲即係我平時都會用嘅產品，就真係當係平日出街化妝咁樣去試嘅，咁就可以見到佢最好嘅 performance 咯。因為我諗好多人都係會，如果你覺得個底妝太潤，你都係會上碎粉噶嘛，所以我都要照上翻碎粉，同埋都照上翻遮瑕膏。上完碎粉呢個感覺真係好好多嘅，因為呢個碎粉我之前都講咗，我真係好中意啦。咁我而家上埋陰影粉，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試埋 YSL 嘅 Vinyl Cream 啦。今次我係重新拍過嘅，因為頭先錄嗰段啦，咁原來係冇收到音，咁我而家咧就試埋，咁佢嘅包裝就係咁樣嘅黑色啦，我自己就覺得幾靚嘅，因為我好中意黑色同金色嘅嘢，咁跟住你會見到個顏色喺度，佢個頭咧就係咁嘅，咁佢係有一個平面啦，咁變咗咧係容易啲去，fold 唔 fold 到啊？係啦，咁佢係平面，咁你就可以推開嗰個唇膏，
佢都有嗰種咧，嗰種味我自己真係形容唔到，我唔肯定係咪同 lip stain 一樣味，但係我而家冇咗我嗰支 lip stain，所以我比較唔到。如果你擔心佢陣味就去 counter 試下睇下接唔接受到啦，但係我要真係好近咁樣聞呢，先聞到咯，我個鼻有少少壞。咁你見到呢，一搽上去呢已經都幾好似一撇咁樣嘅，都幾多嘅，但係呢就可以推開佢。咁咧，我覺得個嘴有啲死皮，因為啱啱先卸咗佢啦，所以睇下佢可唔可以滋潤翻。係咯，搽嘅時候唔係好聞到陣味嘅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嗰個光澤咧，嗰個 glossy 嘅效果咧，都係比較重嘅。但係咧，佢都比起普通嘅 lip gloss 咧，會更加顯色啦。喺個嘴度咧，你 feel 到咯，你 feel 到一層滋潤嘅嘢咯。我覺得係中等厚啦，又唔係話超薄，但係亦都唔係話超厚，好似 lip gloss 嗰啲咁立嘅。佢有少少黐。咁我再過多幾個鐘頭咧，先再翻嚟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時間就係晏晝嘅3:09，即係過咗自從上咗粉底咧就過咗3個鐘頭㗎啦。咁過去3個鐘頭咧，我都係喺室內啦，冇開冷氣，冇開窗嘅，所以都有少少焗。點解個粉底而家咧好似好睇咗好多咁？暫時咧就唔覺得話有出油啊、出汗嗰啲啦。我覺得佢有少少突顯到我啲皮膚嘅甩突嘅。咁見到咧而家有少少位置咧係有啲乾紋啦，但係個光澤感我自己就覺得係幾靚嘅。同埋如果你係中意一啲自然嘅妝感咧，咁我都覺得呢一個係 OK。而個唇膏咧，其實我頭先就食咗嘢啦，咁我係有抹到嘅。咁之後食完嘢咧就係咁樣嘅情況啦。咁見到咧呢個上唇嘅位置咧，你見到佢淨係食咗喺個邊位啦。下唇就好似都係有食啲色咯，食咗落啲唇紋度咯。咁我又再搽啦。下唇 OK 咯，上唇好似有少少一笪笪。咁摸一摸個嘴唇啦，佢都係有甩少少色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再過多3個鐘頭再見啦。好啦，而家咧時間就係夜晚黑嘅6:13，即係又過多咗3個鐘頭啦。咁我喺打燈之前咧，其實我呢度有打少少燈，不過我係背住盞燈嘅。咁因為我想俾大家睇下咧，盞燈唔係直射我塊面咧，個效果都有少少令咯，少少光澤。你見到咧呢一啲位啦。咁都係未至於出油，我覺得同 La Mer 嗰個可能都有啲關係，同角碎粉，因為唔覺得話好油嘅。咁我而家咧仔細啲咁樣睇個粉底啦，我又唔覺得話佢甩咗好多，同埋咧都冇話甩得好唔均勻。咁大家見到呢個光澤感咧，而家都重翻啲嘅。其實頭先咧都有少少光澤感嘅，咁佢都會咧有棘住我啲瑕疵啦，即係呢啲位咧，其實同頭先一樣咧，都係有少少乾，但係面珠燈呢啲位啊、三角位咧，其實我覺得都 OK 接受到。咁鼻嗰度咧，頭先都係有啲乾嘅，我亦都唔覺得咧佢有啲咩氧化，即係太嚴重嘅氧化啦。同頭先差唔多嘅，同我膚色都 OK，接近。咁呢一方面我自己都覺得 OK 嘅。咁唇膏你見到咧都係有啲色啦，但係有少少啲咁多唔均勻咯。上唇嗰度，下唇就還可以啦，接受到。但係咧我啲唇紋好似更加明顯啊！唔知大家覺唔覺咧？我覺得好似啲唇紋深咗。咁我諗我應該就唔補㗎啦，因為我轉頭咧都要食嘢啦。咁個粉底方面我都覺得唔太需要上水粉嘅。如果我再上水粉咧，我驚會乾。咁可能用翻一啲 compact 咧去搽喺呢一啲位咧，等佢冇咁擰。咁我就覺得都已經可以出翻街咁樣㗎啦。整體我覺得 OK 啦，暫時嚟講。咁我又係再過多幾個鐘頭再翻嚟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時間就係夜晚黑嘅8:17啦，即係已經過咗咧8個幾鐘頭㗎啦。咁我真係好熱好焗啊！我又係冇開冷氣啦，跟住都有出好多汗，但係咧其實我 feel 到係出咗啲油啦，三角位呢個位，額頭都其實啲汗喺呢度咯。咁呢度咧都係 feel 到比較油啦，好跣啦，鼻梁都係非常之跣嘅。咁呢一啲位都係偏向乾爽啲嘅，我諗都甩咗好多啊。其實而家見到咧都開始有啲一笪笪啦，唔係太均勻啦，同埋呢一粒瑕疵咧本身係遮咗都好多，都淡咗好多嘅。咁而家咧已經現翻出嚟㗎啦。
同埋大家唔使理我個眉呢度頭先好痕，所以我拗到呢啲眉粉好似甩咗啲。好啦，咁講隻粉底嘅好處同唔好處先啦。咁第一樣嘢就係佢好處係幾方便嘅。stick 狀咁樣咧拎出街啊，你要補妝啊，或者如果你去旅行啦，咁你又帶少一支掃啦，咁佢直接搽上面支上面咧，咁我都覺得係方便。咁有人問我咧，嗰個面嗰個掃咧，即係嗰個頭會唔會好唔衞生咧？咁其實你可以扭出嚟去洗嘅。咁呢一方面我就覺得冇乜問題，都 OK 嘅呢個設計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嗰個粉底嘅質地咧，都係比較薄，但係都係潤易推啲啦，應該咁講。唯獨係嗰個遮瑕度，我就覺得一般般咯。即係如果係咁嘅話，我寧願用佢嘅 cushion 啦。我好中意佢嗰個 cushion。反而我覺得個 cushion 咧搽即係上粉底嘅時候咧係仲快仲方便嘅。仲有佢嗰個頭咧，我覺得用嚟搽粉底，我唔知點解係咪我唔慣啦，定係點咯？我覺得唔係好就手咯，同埋其實推都要一段時間先推得真係均勻，推得靚。咁同埋最後咧一樣我唔太中意佢嘅嘢咧，就係佢冇話點樣去撫平我皮膚咯。咁如果你問我有冇話後悔買咗嘅話咧，我自己係有少少後悔嘅。我就覺得佢唔係好值呢個價錢啦。同埋如果我真係要揀 Estée Lauder 嘅粉底，我會寧願揀嗰個 cushion 粉底啦。YSL 唇彩方面咧，佢而家好似再甩多啲啦，同埋都係一樣啦，甩得唔太均勻嘅。咁都係食咗啲色，同埋我一路都冇再搽潤唇膏咧，就開始有少少，其實同頭先一樣咯，都係唔係話潤，亦都唔係好乾，摸落去咧就唔係滑嘅，都係鞋鞋地嘅，同埋啲唇紋都幾明顯嘅，咁但係未至於話甩皮。我有時乾到咧，用啲好乾嘅唇膏咧，佢真係會一塊皮咁樣撕咗落嚟。咁呢個咧暫時都冇呢一個情況，咁但係我自己就幾中意佢係實色啦，嗰個光澤感咧亦都做得幾靚嘅，唔會話令到我個嘴唇好似好腫咁樣啦。我自己認為包裝靚啦，佢嗰個 applicator 嗰個棉掃嗰個設計咧，我自己都好中意。我覺得用嚟搽唇膏係可以好精確嘅。咁嗰個質地咧都係偏向滋潤啦，就會適合一啲乾唇嘅朋友。如果你係好怕啲好滋潤啊、好立嘅唇彩或者唇蜜咧，咁你未必會中意呢一個啦。仲有咧，佢可能都有少少味咧，唔係個個都會中意嘅。咁嗰個我自己幾滿意，嗰個好似係290蚊，我都會擺翻嚟 info box 啦。經過用咗呢隻粉底差唔多1個星期咧，我都有少少嘢想補充嘅。咁首先咧就係個價錢啦，360蚊，同埋個容量咧得14ml咧，係普通一支粉底嘅一半嘅份量嚟嘅。咁我就覺得係好唔成比例啦。咁二來咧嗰個設計咧，我真心用過咁多次咧，我都依然係好唔中意嗰個海綿掃啊！我覺得佢好硬啦，佢搞到我啲皮膚咧，真係好似係咁扯住啲皮膚啊！你推開嘅時候，咁變咗我一路用緊佢咧，我一路好擔心咧啲皮膚會鬆弛。咁呢一方面我係非常之唔中意呢個掃頭嘅。同埋係咯，佢又好硬啦，同埋推到咧，即係佢係均勻，但係咧推到好乾啊！我皮膚越推越乾嘅喎。咁另外咧就係個粉底咧，雖然佢係透薄啦，佢係濕潤啦，你搽上去嘅時候，但係佢唔會話喺啲乾嘅位置咧去好貼服咯，佢係比較真係偏向棘粉咯。咁呢一方面我自己都唔太滿意嘅。個光澤感係靚嘅，佢亦都係相對地薄嘅。咁如果你係中意啲薄嘅粉底咧，咁我覺得都唔錯，即係你見到個效果佢薄得嚟咧，都有一個均勻膚色嘅效果嘅。但係整體我真係唔覺得360蚊佢做到我想佢做嘅嘢，或者佢講過會做嘅嘢啦。保濕係冇啦，貼服係冇啦，方便我覺得都方便嘅，但係佢又冇防曬咧，我覺得都已經輸咗噶啦。咁不如咧就買個 cushion 啦。咁所以我而家係好 buy 佢嗰個 cushion， 好唔 buy 呢一個。所以我想係咯，同翻大家講，我用多幾次嘅用後感。而 YSL 個 Vinyl Cream 咧，我就發現佢真係幾難卸妝啦。咁我要用好多卸妝油咧先卸到嘅。你話普通嘅落妝水啦，都係
唔係好做到。就算係卸妝油咧，你都會見到食咗啲色嘅。咁我就已經即係有時都係放棄狀態啦。我就瞓一晚覺咧，第二朝其實就見到個色都冇乜㗎啦。咁係咯，呢一方面都要留意翻。如果你驚食色嘅話咧，咁呢一個未必會啱你啦。但係我自己就幾中意佢顯色啦，嗰個質地咧都係滋潤嘅。咁我今日都係搽翻呢兩件產品俾大家睇，喺唔同情況底下會係點。咁希望幫到大家啦。咁記得 follow 翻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咧，間唔中都會有啲 review 啊或者新產品嘅分享嘅。咁我哋就下一條片見，拜拜。